哦，劉生，你嚟睇病係嘛？請過嚟，請過嚟。喂，阿福啊，你搞乜鬼啊？瞓低先。你究竟搞乜嘢先得㗎？你唔好講咁多嘢住，你瞓低先。我叫你睇。瞓低。全身肌肉放鬆啊！請問劉生你貴姓呢？唔好起身，瞓低。喂，你依家黐咗線，一係神經啊！唉，大衛，你同我合作好唔好？你而家好危險㗎啦！你患咗個高度嚴重、緊張、恐怖、刺激嘅失憶症啊！你知道冇？我有失憶症？冇錯。自從你琴晚擺咗個烏龍之後，我就開始對你懷疑。因此你今日同李小姐出街嘅時候，我即刻化妝嚟跟蹤你。我聽完你兩個人講說話之後啫，我又憑我豐富嘅偵探學嚟到推測，我肯定你患咗個嚴重嘅失憶症，至會搞出一連串莫名其妙嘅事。喂，邊個話俾你聽我患失憶症啊？呢啲就係證據啦。你哋呢啲人咧，同飲醉酒一樣，逢親飲醉酒嘅人，佢永遠唔認自己飲醉酒嘅。同樣患失憶症嘅人，亦都係一樣。瞓低。唉，唔使嘅。瞓低。瞓啦吓。唉。而家我開始問你。問啦。從實招來。你姓咩嘅？姓劉。叫咩名？幾大？大衛，27歲。做咩嘅？電話接線生。我問你姓乜嘢啊？都話姓劉啦。咁你做乜嘢㗎？電話接線生。切！你而家算點㗎？你句句都答翻一樣嘅，你知分明同我搗蛋嘅啫。哦，咁唔係，我應該點答你先啱呢？你應該問非所答喎。嗱，譬如我問你姓乜嘢，你係求其話姓黃或者姓馬。如果我問你咩名咧，你就話天上天下嘅神人太保咪得咯。喂，啲狗名嚟啫喎。咁咪啱咯。人哋失憶症係乜嘢都唔記得晒嘅。但係你係句句都答得清清楚楚，咁點算係失憶症呢？唉，你個人真係妙㗎喎。我根本就唔係失憶症，咁啊，梗係句句都答你一樣啦。照咁睇，我睇你唔單止有嚴重嘅失憶症，而且仲有一個主觀抗拒醫療嘅神經病添。唔得，我要先將你催眠咗，然後先再想辦法醫你。喂，你又搞乜鬼啊？我而家開始同你催眠，你快啲瞓低。又瞓啊！你真係瞓啦！瞓啦，算怕你。唉，識着你呢種咁嘅朋友啊，真係煩啦。喂，唔好講咁多嘢。而家你要望住我錶，聽住我講嘢，知道嗎？而家我開始同你催眠，你乜嘢都唔好諗，你要集中精神，你就嚟暈噶啦。而家我開始同你催眠，你乜嘢都唔好望住個錶，你就嚟暈噶啦。而家我同你催眠，你乜嘢都唔好諗，望住你就嚟暈噶啦。而家我同你催眠，你望住個錶，乜嘢都唔好諗，你就嚟暈。而家我同你催眠，望住個錶，乜嘢都唔好諗，你就嚟暈。